如果大家真係 expect 緊一啲我介紹一啲出乎意料，大家完全未聽過、未見過，你真係絕對諗多咗啦。備忘錄有可能係史上最強大、最有用嘅 app。我部電話而家呢一刻咧，59,481張相同埋7,615條片。Do Home 啦係一個真係完全主打我屋企客廳嗰盞大燈嘅一個 app 啦，我可以校顏色啦。Threads 啦，基本上佢已經成為咗唔同種類嘅人類嘅廣大嘅討論區啦。小米家居啦，呢個控制翻我屋企個門鐘啊，即係同埋我餵我屋企嗰啲貓糧啊，我屋企啲貓嘅飲水機啊。LumaFusion 啦，假設我有部 iPhone 入邊要好簡單剪一條片嘅話，我都係用 LumaFusion。Nail the Pitch 係一個睇下我自己嘅音準有幾度或者幾唔到啦。Good Notes 我 iPad 都有啦，我冇買到 Good Notes 6，因為我覺得貴啦。我雖然我都知我自己都訂閱制訂咗好多嘢，咁不過偏偏就去到呢啲時候我就唔肯再訂。假設你真係覺得好用嘅話，或者真係對你生活有幫助，或者純粹真係為咗我嚟自娛自樂嘅話咧，都係可以隨便喺下底 comment section 推薦俾我嘅。